慢慢嚟，慢慢嚟啊！慢慢嚟啊！呢位叔到阿叔到咗先，嗰邊佢係啊。喂。唔係，我睇佢用 WiFi， 唔係 WiFi。你個 WiFi 密碼幾多啊？係10出口。我唔
邊嘅人啊嘛。有㗎，佢話有水牌好窄㗎，收工細㗎，每個街都好細㗎，水牌。好啦，想邊個特別大啲牌冇得整啊？好，阿你都話阿你不如影張相先攞啦，先我啦，一場嘅事情就一展，佢有陣嘅展覽就係啦，呢期咁樣啦，陣間我就睇兩個錢。後邊手就埋嚟啊！全部入晒嚟，該全部入晒嚟，一齊入嚟，全體同仁。文強，喂，一齊入嚟歌功先啊！係一齊入嚟啊！好，齊未？好，準備，一鞠躬，再鞠躬，三鞠躬。好，多謝老師保佑我哋。三正同心，係有個功德箱喺度啊！係好，功德箱。阿連官哥話整個功德箱喺度啊！好，應該嗱，一張啦，睇睇每張先，幾多張？好，入多張啊，幾多張你睇睇。好啦，快啲，仲嚟排隊。嗱，入多啲咧就賺多啲，入多啲啊！你擺多啲咧就發多啲，話埋俾人唔怕啦嚇。嗱，越大咧就應該想越靚啊！錢多咧就功德多㗎啦。唔係多少冇所謂，多少冇所謂，心意。個會係個個有份㗎嘛？會嘅，梗係要啦。有嚇。我而家落嚟啊！我而家落嚟。你睇睇邊度先？我整個先喺邊度？係算啦你唔係我知道，你而家先啱入邊一度先。嚇？我自己啊，要你。嚟。開啦！呢度有凳開。你埋工一箱同住喺度啊？埋啲喂，埋啲，細哥。
即係阿夫人啊，唔該坐低。喂，有位啊，坐。係，坐埋。坐低，手部坐低。得㗎，唔使我見到麻雀台，我梗係坐喺張麻雀台度。阿楊章，阿傑章哥，坐低。喂，得唔得？喂，有聲睇，收唔收到？大啲。哦，要大啲。我哋今日進火啊！阿粉油，咁我哋進火啊！咁啊，儀式就差唔多啦。咁我哋俾阿宇哥講兩句，好嘛？你坐過嚟，將會長坐過嚟，會長上前。排位。我一平喺我度唔理先啦。唔該。喺度。坐住。得，俾我夠位。坐低啦。好啦，阿宇哥講幾句啦嚇。好，我哋鼓勵我哋後點行啊！今日咧好高興，大家一齊嚟參加呢個新會址嘅入伙儀式。咁啊，今日真係良辰吉日啊，天氣啊真正好。咁咧，大家咁高興，聚首一堂。咁今日咧就唯有哥啊、展月哥啊、啟圖叔、北海叔、梁欣叔佢哋就因為唔得閒。所以咧，佢哋開會嗰日先至嚟。咁啊，今日咧好高興。咁啊，希望大家喺星嘅會址嚟講，祖宗一定會保佑我哋會務興隆、子孫昌盛，各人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咁啊，三聖兄弟同心合力將會務搞好。正所謂兄弟同心，同心多謝各位。唔該晒。咁啊，請你隔離阿方教授講兩句指導下佢哋。教授就指導下。各位眾人，論此則居諸，就輪唔到我坐呢個位。不過主席叫我坐喺呢度，我對任何會務都好熟悉，因為我加入嘅時間咧就好遲，所以咧就絕無貢獻。希望以後咧喺各位指點之下，我可以幫助會務多少。多謝。好。教授真係好謙虛嘅，佢啲字咧就龍飛鳳舞，大家欣賞過我哋啲咩嘢咧？我想幫教授咧，希望咧提一首嘢俾我哋。好啊！好高興能夠參加呢個進火儀式。以後希望大家多啲嚟上會辦好個會務，多謝。好。傑哥講兩句。係啊。今日我哋係好日子，風和日麗。係。咁啊，個個咧上嚟咧就參加呢個正火，祝大家身體健康。好。都正哥，唔該。祝我哋數年港會務興隆。好啊，精簡。咁啊，仲有阿文金哥講兩句啦。識講嘢啊嘛！講嘢都大家身體健康啊，開心。緊張啊！咁咩話？食咗位㗎啦，冇所謂啦。我啲咁嘅點啊？我翻譯嚇，我翻譯。哇！得啦，食飯都遲啦。喂，今日好多人嚇，今日咧我哋呢個新會址入伙，咁啊有咁多人咧咁熱情，個個都好開心啊！睇嗰個環境就知道啦。
好啊！咁樣咧，我希望咧喺呢個新會展，大家嘅咧當然係回收整佢一定要回收要最新嚟嘅一年希望把我哋會咧搞得咧比以往咧都有啲特色，好嘛？好，大家真係好，唔該晒，唔該晒。仲有邊個？結束啦，結束啦。有啲前輩講兩句啦，前輩。結束講兩句啦。一拎到前輩，前輩。冇刪，冇刪。今日快啲，快啲買快啲，唔係個個喺度好。大家咁高興喺呢個素魚廠今次嘅入伙大日子。好運，將有會好，唔該晒。仲有邊位講？今日咧就係大好嘅日子，應該值得紀念嘅。恭祝大家身體健康，生活如意。其實大家知唔知今日幾多號啊？係13年嘅13號，即係2個13咧。其實呢個日子係相當之好嘅，因為天氣相當之温暖。因為冬天咧好大風，而家咧又好温暖，大家都好熱情。咁又成為深圳嘅中親咧咁嘅地方，因為呢個地方比較了解到大少，但係都特登落嚟。咁呢個喺度，咁我哋香港嘅兄弟一齊鼓掌歡迎我哋啦！即係好公正嘅支持咧，我哋有會務部嘅希望啦，希望大家以後繼續再支持。多謝。唔該。咁呢度咧，呢度嘅裝修咧，介紹下先啦。呢度嘅裝修咧，就全靠呢個。咁20幾日啊，做啦。幾日啦？一個月之後咧就加個月，因為1個月之後咧就要執手尾嘅。1個月咧真係開工嘅。咁呢個就係無可否認嘅。咁希望咧我哋嗰啲上架咧就拜託你啦，得閒咧我哋專埋搞埋佢啦。咁同埋嚟講咧，順便介紹我哋秘書俾個小伙伴。秘書咧，我諗住咧就係咁樣啊！我哋開會嗰日咧就有事介紹，係由我哋理事長親自介紹嘅。咁咧我而家都唔緊要嚇。咁張國英秘書喺上個月1月12月17號上工。咁幫咗我哋都個幾月小姐叫做差唔多個月希望咧佢第日咧大家咧1至5下晝1點至6點咧佢都會喺樹嘅。咁佢唔會偷懶嘅，點解咧？因為我哋有個好嗰個電腦天才超哥咧，就整咗2隻眼喺度咬住佢，日夜睇到佢嘅。一打開個電視見到佢啦，所以佢唔會蛇王，都放得。咁同埋咧就係張小姐好能幹咁就係真係亦都係我哋見咗好多人啦。咁理事長咧就同超哥咧就係千挑萬選選到張小姐係啊。咁俾咗掌聲咁我哋成日咧會務個推進嗰個公函嗰個數清潔都係佢一定承擔㗎啦。咁希望咧就係話佢有咩唔掂咧，大家幫下手，大家即係話多啲同佢溝通下希望咧就係話我哋日後咧做元堂咧就越辦越好。呢個會址咧，我覺得麻麻地啫，有得3間呢個大咧差唔多啦。咁希望宇根哥咧一路同我哋諗下辦法，點都可以1間變2間。一路擴充咁唔該晒啦。咁仲有邊位喺嚟？我哋咧就1月26號、27號就上去英德嘅。咁英德咧類似中祠嗰度咧就係入伙嘅。咁咧而家已經有9位報咗名啦，香港。咁我哋加埋上山咧，大約有30位到啦。咁我哋大約40幾人咧就係恭賀下佢哋嘅。1月26同埋27，希望咧就大家介紹埋呢位呢個叫雷永妙今屆嘅曹實爺
咁啊，佢好忙嘅，佢成日都要翻去國內奔跑啊。如果講到一條溝嘅，阿啟偉就將我哋嘅主席辦公啊，個中國唔該。老師喺度。係啊係啊，同老師打招呼㗎啦。係啊。喂，邊個未有水？有老師。有人喂水啊？今日嚇幾出嚟